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去咗上環食呢個莫哥拉麵，我哋咧行到去呢個文武廟前面，再轉入去呢個四方街路，佢有少少遠嘅，要行上山少少。我哋喺荷里活道行到去就 OK 嘅，唔使上好多斜路。你而家行入去四方街道，我哋嗰日係星期幾啊？星期五嘅6點半左右啦。係6點半左右去到6點半6.9左右。呢間好多其他地方都有分店嘅，但係呢一間係中上環啦嘅，係算係新開嘅。同埋個地方其實有啲就偏僻咁樣啦，所以可能就會少啲人啦。係呢間拉麵淨係做一種嘅，淨係得蝦湯拉麵。係咁咧，嗰啲選擇困難症嘅人就唔需要擔心。係因為根本就冇選擇。你而家入去啦，喺入邊其實佢冷氣唔係好大，不過可能係因為嗰日好熱。但不過一坐低好好咯，店員會即刻而家睇到攞咗2支凍水俾我哋。因為佢牆畫滿晒好多唔同嘅公仔。而家睇下攤牌。因為佢就有拉麵同埋刀削麵揀啦，其實好簡單嘅就即係配菜，你話要唔要葱啊、多葱啊、少葱啊嗰啲啦。小食就會有呢個溏心蛋，仲有咩啊？鮑魚同聖子。係，原來之後佢仲有2隻貓貓喺度助陣嘅。係啊，一隻叫哈哈，一隻叫芝麻。呢隻係叫哈哈，芝麻係黑色。店員超友善啦，佢一嚟到啦，跟住就拎咗哈哈上嚟俾我哋玩啦，仲俾我哋喺度餵佢。係，佢俾咗啲零食我哋之後，俾我哋餵佢係。好快就已經嚟咗嗰個麵啦，咁我揀咗呢個刀削麵啦，咁佢揀呢個拉麵。咁佢嚟到之後咧就會呢個就係重頭戲啦，佢會即刻喺你面前倒嗰個蝦油。係蝦。佢倒嗰時其實係香㗎，聞到佢有陣真係蝦味㗎。望落去咧，好似好濃郁咁樣咯，嗰個。係啊，然後個湯咧係嗰種結結地好 creamy 嘅感覺。我哋仲嗌咗鮑魚，佢鮑魚都有咁大嘅，同埋2隻溏心蛋，係必須嘅。但其實佢而家咁樣睇隻蛋都有啲淺色。但其實咧，你睇鮑魚算都大嚿嘅。鮑魚好大隻啊，同埋30幾蚊啫嘛價，所以我覺得 OK 嘅。而家我哋就開始試啖湯先。我一開始係冇攪勻頭先佢落嗰個蝦油啊，所以我試咗一啖，覺得佢唔算非常之好濃啊陣味，但係攪咗就會好少少，但係都係覺得偏淡啲嘅。係啊，不過我覺得後尾咧再撈一撈，即係你個底度撈一撈啲麵咧，成個湯熱啲咧就會再好啲。因為開頭就咁食麵嗰陣覺得佢唔夠熱，但係拉麵唔夠熱都係麻麻地。係，但係其實撈勻咗都 OK 嘅，撈勻咗好。其實我都係覺得唔夠熱，但可以再熱啲。熱啲應該好食啲嘅。你覺得刀削麵如何？覺得刀削麵因為好少地方，即係多數食拉麵你唔會有刀削麵俾你揀㗎。拉麵就係拉麵。係，不過我都幾中意食刀削麵嘅，所以試下啦。咁覺得好彈牙嘅，其實都幾好食嘅。我真係覺得佢好彈牙。係都好食嘅，但係我覺得佢份量偏少嘅，其實就。而家就去試下我哋嗌嘅鮑魚啦，你睇下鮑魚。佢又已經倒瀉晒啲汁。係。咁啱個老細行過幫我處理我哋。係。佢每一次都做啲奇怪。係啦，而家我哋鋸開佢咯。即係佢鋸開佢切開呢個鮑魚嘅時候，佢切咗3分鐘啦，好似。好用力，你睇下，地震咁樣先。切咗好耐啦，等咗佢。跟住嗰陣時我好擔心，我以為佢好韌咯。好啦，而家你切好咗啦。佢仲想切多一個啫，我叫佢哋唔好再切啦，咪切到聽朝。你叫我切4塊。唔係啊，然後之後叫你唔好再切啦，因為切到聽朝啦。係，呢度我做一個唔啱嘅示範就係咧，因為我中意食葱啦，畢晒啲葱上去。但係佢個鮑魚上面啲葱咧，其實都唔止鮑魚，即係佢個拉麵上面嗰啲葱咧，全部都係生嘅，好辣啊！跟住今次呢個鮑魚本身係醬油浸啦，但係其實而家就食咗葱嘅辣味，完全食唔到其他味，我覺得嘥咗。頭先咧切落去嘅時候咧，好似好韌咁咧，但係其實食落去又還好嘅，佢其實唔算好韌嘅。佢仲喺度食緊呢個生嘅葱。但係我真係好中意食葱，但係佢太辣啦又。係咯，即係我食完之後都係覺得佢係得葱嗰陣生嘅葱味啊，食唔到嗰陣醬油味，所以我覺得。都食唔到鮑魚。即係其實如果係嘅話，我就係覺得佢夠大，即係佢望落去賣相 OK 咯，即係佢夠都算大。個質感 OK，但係冇咩食唔到我應該要食嘅味，但係個味道麻麻地，因為唔係麻麻地，即係。食唔到冚過咗得辣嘅葱味，可能要走咗個葱會好啲。咁我今完全食唔到鮑魚或者醬油味。係，佢每一碗
應該有3隻蝦嘅。其實嗰啲蝦都我覺得好食嗰啲蝦。佢唔係梅㗎。係佢真係啲肉係實嘅。同埋咁大隻佢都實㗎，呢個係。咁咧，另外我哋每人嗌咗隻溏心蛋啊。係，而家你睇下佢係咪溏心嘅，開開佢睇下先。其實我覺得佢隻蛋好似過熟咗少少。我哋撩開嚟睇下。睇唔到，勾曬科喎，咩事啊？佢隻蛋都糖糖地嘅，都係溏心蛋嘅。你食完有咩感覺？我食完之後咧，我覺得我自己整嘅好食啲，我自己做到。我覺得好似七仔賣嗰啲溏心蛋好食啲，唔使咁心虛。係咯。所以我覺得原來溏心蛋就其實都冇乜特別，即係如果除咗你對溏心蛋，即係你覺得你食拉麵一定要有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其實都唔需要試，我覺得。拉麵我覺得因為佢拉麵唔係好掛湯嗰啲咧，跟住加埋佢湯唔係超級無敵濃啦，跟住就變咗湯還湯拉麵還拉麵啦，食個拉麵時就冇咩味。跟住其實刀上面都唔掛湯，其實你話呢個拉麵唔掛湯，但係其實我覺得拉麵已經比個刀上面已經掛湯，因為我食我個碗刀上面嘅時候，再食你嗰個拉麵，其實覺得你個拉麵好濃㗎啦，已經算。然後即係佢個湯，我加防腐劑嘅。點解咁樣講咧？因為本身咧，我一食落去嗰時，我覺得咧一碗拉麵嗰個濃過佢好多啦。然之後，但係咧一碗拉麵食完咧係會口渴嘅，就好明顯係加咗味精落去。佢呢個係完全冇嘅。可能你哋覺得佢淡係因為平時可能嗰啲拉麵加咗好多味精，所以就會覺得佢好淡。所以一開始就覺得麻麻地嘅。因為佢咁樣整晒專登賣蝦湯，又落埋蝦油，成件事好似好勁咁，我以為係會超濃嘅蝦味啦。係因為我想象中有落差。係因為我睇啲 comment 同埋睇嗰啲，即係就睇佢就啱啱嚟到嗰個面嘅時候咧，覺得佢個湯好，即係有啲結結地好 creamy 嘅感覺。之後以為佢好濃嘅，但係點知唔係。同埋後邊咧，呢個先係正常。其實我覺得拉麵 OK 嘅，佢食飽可以免費加呢個櫻花炒飯落個湯度。佢個櫻花蝦咧係真係炒飯，唔係就咁一個白飯咧，揼啲櫻花上去。佢係免費嘅，即係佢係。係啊，你食飽就同佢講可以要加飯都 OK 嘅。但係你要有湯。所以你要忍住唔好飲晒啲湯。係啊，就係可能因為平時我會有一度飲湯一度食拉麵就有濃啲，今次我都克制自己唔好飲晒啲湯，所以而家我可能覺得佢淡啲。但係呢個係重頭戲啦。係啊，咁佢然後之後咧，佢幫我哋加完呢個炒飯落去個湯之後咧，佢又攞咗一個芝士嘅嘢出嚟啦，喺度刨啦，呢個超開心啊！然後佢話咧，如果我哋唔叫佢停嘅話，佢就會一直刨落去。睇下我呢個係因為我唔知一開始唔知道佢話停先，即係叫停佢先會停啦。然後之後咧，所以咧其實頭先有勁多芝士喺個面度啦。咁不過其實我本身我都好中意食芝士。啲意大利飯啲 friend。係，即係你見到勁結啦而家。係啦。呢個就超級好食啦！係啦，如果加咗咁多芝士之後，就覺得好濃啦，真係好濃啦，好好食啦，我就覺得。即係其實我覺得。佢個飯好食過個麵嘅，但係唔知係咪因為個湯底嘅問題？係啊，同埋佢幫你加第二次嘅蝦油，加完之後咧，成件事超濃啦，個飯有索晒啲湯啦。如果大家好中意芝士，我可以同佢講叫佢幫你加芝士。係咯，或者如果你覺得淡咗少少，都可以叫佢幫你加。佢加完之後真係另外兩種口感嚟㗎。係，即係但係咧，如果而家加咗咁多芝士咧，即係食個飯就會少少漏嘅感覺，亦都有滯嘅感覺。個蝦油咧係用紅蝦頭炒㗎，所以都好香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佢頭先如果係嘅話，個地位位置其實唔係咁麻麻地嘅。有啲棘嘅，你喺上環同中環行過去都好咧，總之就要上山啦。夏天就唔係幾友善啦呢件事。然後之後另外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啲員工服務幾好嘅。係服務態度好好嘅，個個一入去咧，因為行到新堂入去咧，佢就會即刻叫你坐低，之後就再攞兩支好凍嘅水俾你。即係你要知道，平時可能啲餐廳都係俾杯水你啊，或者點樣，但係佢真係喺個雪櫃度凍冰冰咁樣攞出嚟，我覺得咁樣係好加分嘅，其實就。同埋我見到其實佢哋啲店員咧都好好會咧，見到你差唔多食晒就問你，你有呢個炒飯可以加過，你想唔想加咁？係咯，佢有主動咁樣問嘅，即係炒飯嚟講，佢好似每一台都有主動問嘅。跟住睇下走嘅時候就開始排滿晒人啦。其實咧但其實都唔算多人嘅，我覺得。不過枕住都滿嘅，佢個場由7點開始。不過因為我見到啲人話係咪尖沙咀有定？係啊，尖沙咀可能個位要等個零兩個鐘先有得食，所以你如果以星期五嘅夜晚，即係咁樣嘅人流就其實就唔多咯。不過佢呢個位因為呢個位真係好棘。係啊。
係嗰日嘅待遇、嗰日食嘅嘢、嗰日嘅味道、嗰日嘅所有嘢，係嗰日發生嘅事。係啊，都係即係在於嗰日，我唔知你第二日食嘅時候會發生咩事啊。係啊，但係總之就你可以試下去 request 嘅，佢啲店員都係 nice 係好人。係啦，好啦，拜拜拜。拜。